嗱，廁所對床就不利婚姻啦，咁然後大門對廚房咧就不利財運。如果裝修好晒，其實已經解決唔到啦。所謂嘅穿堂煞直衝，咁就會導致漏財嘅呢種説法咧，究竟係啱唔啱？嗱，呢個其實就存在好多誤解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一個風水咧，亦都要講求人屋感應嘅喎。咁咧，即係乜嘢意思咧？如果穿堂煞嚟講，其實就唔係講緊對露台。咁呢個其實坊間好多人都會誤解呢個事情嘅。其實我哋應該咧係門口對咗呢度有另一個門口，咁個人係可以走咗出去嘅。呢個先叫做人屋感應而產生漏財㗎。咁呢個情況就比較少存在喺澳門呢啲咁樣嘅密集式城市嘅。通常可能喺鄉下會比較多咯，即係譬如可能你前面就入嚟啦，跟住後邊就有個後花園啦。咁你一出去嘅話咧，就可以直接個人行咗出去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會造成個人屋感應，就呢個所謂嘅真正嘅穿堂煞啦。咁當然啦，喺澳門嚟講，除咗屋之外咧，咁原來鋪頭都常見過呢個問題。咁我舉例啦，喺澳門嚟講咧，譬如二字街啦，大家會發覺好多鋪頭咧係前後通嘅，即係可能二字街呢一邊咁行出去就係另一條街嘅，可以咁樣前後通嘅。咁呢個可以做到人屋感應啦。咁佢亦都係漏財，會產生咩問題咧？就係會容易有啲機器壞啊，可能嗰個老闆可能會成日都使大咗啊，入錯貨啊，容易產生呢個問題咯。咁如果係住宅而言，咁就可能譬如嗰個戶主可能亦都會成日有啲意外嘅支出啊，好多啲大小嘅問題，成日都係啲錢左手嚟右手去啊，咁就會產生所謂嘅漏財咯。呢個先至係叫做真正嘅穿堂煞。如果大門對露台，佢唔屬於一個真正嘅穿堂煞嘅。記住啦，人屋感應。明白。我想再確認多少少，即係話如果呢度係一個趟門啊，呢個趟門嚟嘅，咁都可以打開嘅，咁我可以去開窗，呢種係咪都唔算個穿堂煞？同埋就係話如果呢度係趟窗嘅，咁就可以趟翻開，呢種都唔算係冇影響㗎，呢個純粹係個觀感上面覺得佢係一下對望到出去啫。咁其實咧，老實講，我覺得咁樣喺採光而言啦，或者係通風嘅角度考量啦，甚至乎可以令到間屋加分嘅，我會覺得。所以其實係好事多過壞事啊，都係咁講啦。你要後邊係另一個門口，而且人可以行到出去嘅，先叫做一個真正嘅穿堂煞。咁寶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嗰個房嘅門口成日都話唔好對住張床，究竟係對住床嘅邊度咧？嗱，好似呢一個客房住咁啊，佢嗰個門口啊，其實對住呢個床尾嘅，咁會唔會有問題？嗱，通常咧，我哋叫做房門咧，就唔好對到個床，其實咧就唔好對床頭為主嘅啫。床尾其實冇問題嘅，不過都順便講翻啦。咁萬一個唔好彩個床頭喺呢邊，咁我哋調翻轉瞓呢邊就 OK 啦。咁通常如果嗰個房門對到個床頭嚟講咧，佢最主要影響兩件事嘅，個人容易瞓得唔好咯，容易成日都發好多夢咯，咁係好容易醒咯，咁繼而就影響個人嘅精神問題咯。其實最主要係咁咯。如果萬一閣下屋企咁樣，就建議調一調個床頭咯。呢間房咧就係其實真係呢個小朋友瞓嘅，咁就學你話齋就話如果小朋友話可能嗰個體驗就冇咁大，咁但係咧好似聽曾寶師傅講呢間房都仲有另一個要注意嘅地方。嗱係啦，咁而家我哋嚟講咧，我哋風水學上面咧有個算法叫做九宮飛布嘅。咁九宮飛布嘅算法咧，就喺呢個門口嘅側邊咧，佢永遠都係一個房間嘅病位嚟嘅。所以原來呢個小朋友咧，原來佢係長期瞓住咗喺個病位嗰度喎。咁所以可以解決方法都有兩個嘅。咁其實譬如可能呢個假設係裝修之前嘅樣啦，咁我哋可以考慮將床縮細翻少少，呢度擺個床頭櫃啦。咁如果已經定好晒個位置嘅話，咁都有另一個解決方法嘅。我哋通常咧疾病係影響我哋嘅頭而引起嘅，就唔係影響我哋嘅腳部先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可以考慮將個床頭就調翻去呢個位置咯。咁我哋就可以就唔會話對到嗰個病位啦，咁就可以都輕易解決到嘅呢個問題都。即係呢度望入去就望到呢個床冇乜問題嘅，純粹係呢條一條直線對住床頭，可以喺呢度啫。係啊，冇錯。通常我哋咁樣已經係錯開噶啦。咁喺呢一度嚟講，我哋唔係話計肉眼睇到啊，我哋係計呢個係咪直線水平去沖到，先至算數嘅。呢度講呢個廁所啦，就係嗰個廁所門口啊，本身就對住呢個床頭嘅。咁而家咧就係同曾寶師傅夾完之後，又加咗個屏風喺度啦。咁加呢個屏風喺度咧，就可以擋咗嗰個對正床頭嘅問題啦。咁另外想問下屏風嗰個要求，有冇話
磨砂嘅屋企就唔會揀一啲通透嘅玻璃。係啊，唔可以㗎。我哋屏風嘅要求嚟講，因為我哋最重要係可以擋到呢個廁所嘅水煞啊嘛。咁啊，如果佢磨砂或者透明嘅，咁其實你就已經得唔到個效果啦。佢一樣個氣可以衝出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嘅要求咧，首先就兩個嘅，佢一定要係實心啦，或者最起碼唔好透到先啦。第二，佢一定要高過呢一個門口嘅門楣咯，咁先至係可以遮擋到嘅。咁闊度咧，闊度係咪要大過個門口幾多 percent 啊？或者係即係叫做擋到大半就 OK 啦。其實就啱啱好大個已經足夠噶啦，就唔使大好多嘅，啱啱好長過嗰個。各位細心保師傅，如果係真係要裝修啦，其實傳統嚟講咧，都係會避開一啲日子嘅，同埋譬如避開鬼節啊咁樣。咁同埋就係話打拆嗰一日啦，我哋叫動工嗰日咧，咁係咪都係要做一啲儀式咧？咁通常我哋嚟講都會睇翻嗰個戶主佢嘅生辰八字啦，會唔會係同嗰個動土嘅日期係相沖嘅？咁另外啊，就傳統上面我哋都會注意翻咧，入伙嘅時間最好唔會喺農曆嘅3、7、9月呢3月上面入伙咯，咁就基本上係 OK 嘅啦。所以如果當然啦，唔知道農曆對翻係嗰個新曆嘅幾時嘅話，其實而家都好輕易可以上網查到嘅，甚至乎我哋而家啲電話都會有顯示嘅，係啦。最重要係就係避開農曆3、7、9月呢3個月入伙就已經 OK 噶啦。好多謝新保師傅詳細嘅解釋啊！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問題想了解嘅，不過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咧下一集繼續再問新保師傅。大家咧想了解更加多有關裝修同埋風水嘅知識嘅話咧，記得 follow 我哋 X 上 Facebook 啦、Instagram 啦、YouTube 同埋新保師傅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